屈晒啦！阿 Lena，我又踩單車載你去公園玩啦喎，今次擔唔擔心啊？我覺得唔係好擔收緊傷咯。但係我踩單車喎，上次踩到差啲跌喎，你今次驚唔驚啊？今次唔驚啦。咁你騎得到未啊？未必好騎到嘅喎。好啦，咁我哋出發啦！咁好啦。仲有好多對翼喎，隔離嗰啲翼你去唔去啊？去啊！有嗱，我幫你影嘅。哇！烏龜啊！烏龜！烏龜！細細聲嚇親動物啊！烏龜！救我啊！佢咬我腳喎，你行翻過嚟啊！如果你驚，係咪要我保護你啊？啲人喺度嘈住。係喎，flamingo嚟嘅呢個。你哋好中意咁瞓覺㗎嘛？你發現到啲咩動物啊？喺邊啊？帶我睇下。呢個牌啫嘛，真嗰隻動物喺邊？你覺得呢個地方似咩地方啊？唔知啊，呢個溫泉。我買咗呢個零食俾佢，俾咩動物食啊？而家想俾咩動物啊？哇！佢即刻嚟咗，你睇，佢嚟咗咩啊？佢知道有嘢食啊！你夠唔夠膽餵啊？唔係好啊！我哋即刻分開幾嚿喎，分散投資喎而家。阿 Lena，你成日都掟入去嘅，點解啊？點解唔擺喺佢個口度啊？係因為我好驚佢。嗱，咁樣擺手，佢伸條脷出嚟舐啫嘛，咁容易。但係佢哋舐咪舐咯，之後你可以洗手㗎嘛，後面有洗手盆。你俾一粒我俾。咁好多粒。好多粒就唔使啦，一粒得㗎啦。我唔想佢食得咁快嘛。其實一定係都冇所謂㗎，其實。冇伸手指俾佢，一定要用手掌。點解嘅？咁佢咪舐咯。如果你伸手指，佢咪咬咯。擺喺手掌先。但係好驚啊！就係咁咯。誒就係咁，就係咁，就係咁。遞過去，好快嘅啫。即係舐你有咩咁驚咧？我唔想舐啊，但係。咁算啦，有你啦，你中意點就點。唔好伸手指俾佢食。係咪可以舐架山藥？係啊，舐你隻手啊，擺過去，可以舐㗎。唔係啊，擺手掌佢先舐到㗎。係咪驚啊？而家睇到咩動物啊？咩嚟㗎？孔雀喎，你睇佢打開咗啊！係咪打開咗啊？開屏啊！不過佢擺低咗個屏啫嘛。睇到咩啊？睇到睇下新婚王啊！新婚王啱啱佢拗痕出嚟咯，佢拗痕先打開啲羽毛嚟拗痕啫。但係咪呢個人可以入嚟㗎？淨係着咗泳衣先可以入嚟。玩多5分鐘啦，跟住我哋去玩其他嘢。哇！夠啦夠啦，飲水啫嘛，唔係咁啊。咁樣點飲啊？可唔可以幫我啊？但係好難喎呢個。救我啦！我驚我好痛啊！咁你又爬上去，仲揮手添啊！係啊，我扮緊下日。係啊，咁就成功㗎啦。你幫佢攞住啦，幫佢攞住呢啲網啦。冇乜禮貌喎。唔該。你會唔會好似上次深圳咁樣排呢啲排到瀨尿咧？唔會，因為呢個好快就排完㗎啦。上次太耐排完，所以忍唔住要瀨尿啊？3個啫喎。係啊，好容易啫嘛，就嚟完成㗎啦。我做到啦！恭喜晒你啊！你做到啦！耶！多謝姐啦。好高啊嘛，佢揈得。你想唔想？可以幫我啊？可以，但係你會唔會嗌救命先？唔會。你快啲幫我啦！呢個你玩過咁多次，自己做啦。唔得，我真會冧啊！你驚會跌落嚟係咪啊？咁你講唔該先啦。唔該。我都好想知啊，思思成日都見到呢啲，我都唔識玩。爬唔到啊！可能唔係爬啊，係要跳過去嘅。係啊，真係好難。我諗係兩隻手撳住，然之後兩隻腳又揈開咁樣跳過去咯。但係好難啊，我諗你做唔到。係啊，我諗係咁啊。但係咧就係太矮，你做唔到。而家啦，快啲啦！咁我幫你啦。唔該。而家影到啊，OK 啦。唔係啊！啜住咗喎。呢啲係咩沙嚟㗎？睇下。貝殼嘅喎，真係好似沙灘咁喎。睇下。可以射落去嘅喎，呢個鯨魚背脊。睇下啦，你都可以去聽得咁跳啦。我跳唔到啦，你跳啦。到呢邊咧？咁咪渣好多呢邊。自己做啦，係咪啊？你做到啊，就嚟成功啦！你睇下，越嚟越近啦。咁向前啲。
差少少。就咁樣過去。呢個覺得點啊？呢個容易好多㗎啦。我呢個就難啲多啦。玩唔玩呢個啊？真係我勸你唔好啦，得翻5分鐘，我救你唔到。呢度噔真係就係有火車道啦，就係有火車道嘅話咧。有一個燈係食，同埋有一個燈係食，咁呢啲咧就係左右咯喎。哇！可以冇呃你啦，嗰個噔就係提我哋千祈唔好過馬路啊，因為有火車嚟緊。而家開翻啦個站，而家明白未啊？係咪好犀利啊？嗯。